好似好多唔如意嘅事都發生喺我身上。做咩你？搞咩啊？又亂咁掉嘢啊？掉爛晒邊度買啊？係咪又要錢買啊？吓？又唔溫書，而家姐同我去溫書啊？想乞食啊你？想乞食啊你？想乞食啊你？乞食！好多唔如意嘅事都發生喺我身上，而我改變唔到。我怕人哋唔中意我，好怕人哋點樣睇我，唔想諗翻以前嘅事，但係點解諗翻我仲會個心咁痛？我哋慢慢咁去眯埋眼，我哋好好咁去進入呢個狀態，從而我哋去揾翻當其時呢一種嘅感覺。你帶我翻返去，我見到啦，我見到啦，我感覺到我媽心入面佢想嘅、做嘅所有一切，原來都係為咗愛我哋。我見到原來佢細個都好似淨係為屋企操勞，好似從來都冇休息過咁樣，好似補衫啊嗰啲嘅畫面，我見到啦。阿晴，過嚟啊！阿晴，媽咪只係想俾最好嘅嘢你，只係想你幸福咋。阿媽，我睇到啦。阿晴，過嚟啊！阿媽，原來你一直都好愛我，原來我一直都係被愛噶。姐姐，多謝你返嚟探我，多謝你唔好忘記我。阿晴啊，多謝你勇敢面對，同埋幫我體驗咗咁多，我其實好愛你噶。Florence，我諗我明白咗啲嘢，多謝你。媽，翻嚟啦。哦，好啊，翻嚟啦，又湯飲啦。哦，你睇緊啲咩啊？睇電視咯，日日都追呢支睇咯。咦？你頭先睇相簿啊？係啊，你細個嗰時影噶咯，都好得意喎。咦，嗰時影一肥啲啲喎，係咪？係啊，仲有士多啤梨啊，細個。係啊，你睇下啦，我去攞湯你飲啦。